加拿大風情，主持加拿大華人企業家陳若虛 Pius， 資深理財顧問宋浩輝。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或者收睇加拿大風情。咁今日咧，我哋4位主持，咁啊除咗 Norman 而家出外旅遊唔 join 我哋咧，咁我哋代替佢嘅就有 Dr. Albert Wong。Albert 就係我哋嘅 Langara College 嘅 professor 嚟嘅，非常高級嘅知識分子。咁啊，同我哋傾偈，肯定我哋學嗰啲咩叫做學益咩益良多啊！學益良多，學益良多，得幾個事啦。係好啦，而家講翻加拿大嘅新聞啦，頭條新聞啦。咁最簡單咧有一個咧就係對香港過嚟嘅朋友咧非常有好消息嘅，就係聯邦政府宣布咗咧喺17日0時01分開始咧，就香港、澳門同埋中國入境嚟加拿大嘅旅客咧喺登機前咧唔再需要出示新冠病毒陰性嘅檢測證明，即係基本上你就買咗機票，揸住護照就可以上嚟啦，又嚟加拿大咁啦，咁乜嘢限制都冇啦。咁聯邦政府原來係1月5號咧，今年咧就實施咗上述嘅措施，就係話呢3個地方嘅朋友過嚟呢度咧，就需要做一個檢測先俾你上機嘅。咁而家咧就取消咗啦。咁當然係因為即係我哋覺得疫情係淡咗啦，或者係呢啲咁嘅病毒嘅感染咧都係可受控制啦。咁主要咧佢講出嚟就係話，基本上由1月開始到而家咧，所有嘅檢測咧，包括來自中國或者世界其他嘅各地咧，所有新冠嘅病毒嘅新變體，即係嗰啲 variants 咧，基本上係冇發生過嘅，所以就覺得而家可以安全地咁解除呢個檢測嘅措施啦。咁其中有幾個聯邦政府嘅官員咧就發表咗意見啦。咁包括聯邦運輸部長，佢就表示咧，加拿大人咧仍然需要保持警惕嘅，因為政府咧再會根據公共嘅衛生部門嘅建議咧，喺需要時候咧再相應調整咗啲旅客出入境嘅措施。咁如果需要嘅話咧，可以再impose 翻呢啲咁嘅檢測嘅要求嘅。咁但係咧，聯邦衛生部長咧就講咧，就係話加拿大邊境咧針對新冠病毒嘅措施咧，將繼續用即係可用嘅數據作為依據嚟調整個政策。咁但係都希望提醒加拿大人咧，幾時咧都係要打針先，即係最好就完成嗰個疫苗接種，咁就至少就算你感染咗咧，你嘅恢復翻嘅機會咧就好好多啦咁樣。咁加拿大公共嘅衛生局咧，即係 Public Health Agency of Canada 咧，就鼓勵啲人坐飛機咧繼續戴口罩。佢話，尤其你唔知隔離嗰個會唔會係中咗招或者咩啦？佢話如果你自己覺得有新冠病毒嘅症狀咧，記得翻到落咗機之後咧，記得要病埋喺屋企，唔好周圍走啦，即係費事感染其他人啦。同埋盡量係一路檢測，咁直至你好翻為止。咁我相信而家好多加拿大人，我估計應該有超過80%嘅人都中過招而好翻嘅。咁所以大家呢啲係咪叫做群體免疫已經到某個程度咧？對於呢個病毒嘅感染，除非佢有新變種啦，如果唔係現時嚟講都相信係可以放心啦，因為中過招上咗少少㗎，其實呢個禮拜啱啱上個禮拜205，呢個禮拜上咗222單 hospital， 即係住院人數要高咗少少嘅。唔係，不過我覺得最緊要睇死亡人數多唔多咯。因為如果係大家個個都 recover，即係好翻咧，咁即係變咗真係唔好彩中咗招，咁你拗得耐就好翻咁咪算咯。你係驚拗下就翻唔到嚟，咁嗰時先驚。係咪？咁啊 ，Dr. Albert，你喺嗰啲學院而家係咪仲係喺網上教學，定係已經面對面？冇啦，全部恢復正常噶啦。恢復正常。我即係上個禮拜我翻學，咁咪翻到學校咧，第一冇咩人戴口罩啦，已經即係以前你入去課室入邊啊，或者你去啲飯堂啊，咁咧都仲有少少人戴口罩。咁而家戴口罩嘅人咧係人數絕少啊。但係工作人員都係要戴啫，譬如你啲飯堂入邊筆嘢出嚟啊嗰啲，有啲冇錯啦。咁但係先生啊，其他嘅服務人員都冇乜需要戴口罩。咁所以咧就其實喺加拿大個環境嚟講咧，就真係可以講得係完全恢復正常啊。咁係
前幾日我去睇波啦，咁有去睇 hockey，咁有1萬，我諗相信嗰晚都有12000人，至13000人去睇啦。係我諗我自己數過，即係留心數過，包括埋我自己唔多過10個人戴口罩，咁全部都冇戴口罩，咁個個都好好即係好輕鬆嘅，冇乜緊張啊。即係你唔戴口罩，冇人望住你，戴口罩都冇人理你嘅，即係你冇乜所謂嘅。你覺得你戴口罩係保護你自己嘅，佢都冇乜，亦都唔會話騷擾你嘅。咁所以即係樣樣嘢都我諗都係回復正常㗎啦。恢復正常嚇。以前我見到咧省政府咧佢啲派出嚟嗰啲省議員啊出嚟喺啲公眾活動咧係強制性戴口罩嘅，去影相啊啲都唔除嘅。但係而家已經開放翻，見佢哋都入嚟嗰時都冇戴口罩。省市聯邦全部都唔戴口罩啊！佢哋而家係咁就正常化啦。咁你哋有冇戴咧？你哋出去街有冇戴咧？冇，但係有冇咧？通常餐館服務人員咧都係戴口罩嘅，咁嗰個都係好嘅，唔使佢喺度介紹。有啲嘅啫，都唔係個間啊。去 Earl 食嘢飲嘢嗰啲都全部好似都冇戴喎，好似真係。會戴嘅，通常都戴定或者戴，但係就會即係除嘅時間都多嘅。但係入人多嘅地方，超級市場啊嗰啲都會戴嘅，其實。係。不過而家麻煩就係我屋企 stock 咗好多，買咗好多喺度。哇，用極都用唔到，係珍藏版。捐去老人院啦又。咁啊，捐咗好多啲人未必受，因為我仲有6箱啱啱炒出嚟，有6箱係N95嗰啲咧就屋企人帶唔到，因為佢話唞唔到氣啊，帶嗰啲係就只可以帶普通嘅。結果嗰扎真係擺喺度，真係遲啲睇下。捐去 Home Depot 咯，俾啲人有嗰啲咯。係咯。講另外一個新聞啦，另外一個新聞又係好消息嚟啊！對溫哥華，原來美麗嘅溫哥華咧再度登上世界最好嘅城市嘅排行榜。咁呢個調查喺邊度做咧？原來係 Times Magazine， 即係時代雜誌。咁呢個都有權威性啦，因為佢哋做唔會亂咁嚟啦。咁佢公布咗2023年世界最好嘅地方，佢就英文就係 The World's Greatest Places of 2023年，即係唔係話邊個最適宜居住嘅城市啊嗰啲，佢總之係最好嘅地方啦。咁最好嘅地方即係變咗你唔使一定喺度住，你去玩啊嗰啲都可以去嘅。咁佢就溫哥華咧係加拿大咧其中有2個城市係上榜嘅。咁係邊2個城市咧？咁啊第一就係梗係溫哥華，溫哥華不嬲都係世界有名嘅啦，即係最宜居嘅城市啊，或者最漂亮嘅美麗嘅城市，最乾淨啊，最安全啊咁樣。咁佢根據呢個咧就係話，大部分嘅人咧諗起溫哥華咧就有幾樣嘢講嘅，就係有山有水啦，美麗嘅山脈啦，有好獨特嘅世界知名嘅士丹利公園啦，即係好大嘅公園啦，你入邊可以去玩啦。各個世界各地嘅美食咧喺溫哥華咧都有呢啲咁嘅高級料理，食乜嘢都有，即係就算係燒鵝啊呢度都有餐館，好多間，係啊，燒鴨就 popular 啲嘅，普通啲嘅。見晒皇帝蟹喎，近期嗰啲，近期皇帝蟹。同埋另外一樣，啲人馬路講咧，就係溫哥華嘅高昂嘅房價。咁呢樣嘢係，即係唔知係煲定點啦，好難講。即係有時啲人覺得，哇！我啲地方房價貴咁啊，梗係 demand 高啦。啲人係啦，高檔地方真係中意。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變咗你可負擔性就比較吃力啲啦。咁即係 Times Magazine 講咧，就係點解溫哥華咁多美好嘅嘢咧？就係講到溫哥華其實呢個城市咧，室內同室外嘅景點咧都非常之多嘅。咁室內嗰啲景點咧，其實就好多，即係譬如係公園啊、博物館啊嗰啲咁嘅地方、水族館啊嗰啲咁地方啦。室外當然係外邊嘅風景啦。咁佢特別提到咧，我哋溫哥華嘅美食咧係好有創意同埋多元化嘅，同埋咧溫哥華呢個城市咧就可以俾啲遊客咧做好多獨特嘅嘢嘅，即係譬如唔係局限你做一樣嘢，譬如你嚟到溫哥華，你可以租滑艇出去釣魚啊，遊船河啊乜嘢，又可以踩單車圍住啲公園啊咁行，又可以突然間個零鐘頭上到雪山喺度滑雪喎，即係同一日其實基本你想玩乜嘢都有，好短距離已經有，同埋呢度住啊食啊各方面咧，我相信世界各地啲人嚟到呢度咧，都覺得好適應嘅，因為乜嘢餐啊，乜嘢嘢都有。咁甚至香港嚟嘅朋友咧，去某啲景點咧，基本上係用中文可以話下無忌，冇問題。
基本上有華語。Richmond 唔使講英文。Richmond 講英文可能嘅反而有啲困難啲嘅，有啲好似去咗尖沙咀啊，有啲餐館可能佢你講英文叫唔到嘢喎，嗰啲餸菜嗰啲中文冇翻譯成英文。咁點講咧？就係除咗溫哥華咧呢個咁嘅咁好嘅地方咧，咁佢順便咧介紹咗咧溫哥華最新咧有一個叫做加拿大華裔博物館啊。呢個喺唐人街附近嘅呢個就係新嘅，聯邦政府好似拎咗3000萬加元咧，同埋私募咧即係捐款咧都攞咗好多錢嚟做呢個華裔博物館嘅。咁入邊咧又講晒華裔最早期嚟加拿大奮鬥嘅歷史啦，鐵路嗰陣時啦，後來又參戰二戰嗰陣時啦，諸如此類有好多嘢值得睇嘅。咁另外咧原來我哋8月嗰陣時嚟緊嘅8月咧。溫哥華原來舉辦一個叫壁畫節啊，即係可能係啲街邊啊啲畫晒啲即係可以參觀嘅畫。咁呢個幾好啊！8月天氣好咯，陽光普照咁又溫暖如春，又冇香港咁熱。咁啊啲人如果係夏天嚟到溫哥華就非常之好，可以周圍行咁啊享受陽光，又可以去海灘，又可以睇我哋嘅壁畫節。咁呢個就係1年1度嘅戶外公共嘅藝術慶典。咁啊，主要係通過啲藝術同埋現場好多唔同嘅活動咧，連接你咧，反映溫哥華嘅多元化，即係有唔同嘅社區嗰啲畫，可能係有啲係譬如原住民嗰啲印第安嘅壁畫啦，有啲係可能係抽象派、現代派，有啲就係山水啊咁樣，咁呢啲可以參觀嘅。咁Times Square 另外咧就講咧就係另外一個加拿大嘅上榜嘅城市咧，我就未聽過，即係未去過啦。原來喺 Manitoba 有個地方咧叫 Churchill 嘅，咁佢點解會上榜咧？其實唔係其他嘅原因，原來佢係唯一一個城市喺加拿大咧，係每一年咧有超過300日嘅晚上咧係可以睇到極光。咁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就係話哇，你去嗰度，如果你想睇極光，使乜去咩 Iceland 啊、北極嘅嗰啲，走嚟我哋加拿大Manitoba 呢個城市嗰度。差唔多咩時候去到都有極光睇啊！一年365日得65日冇極光，300日有冇去過咧？你哋我聽下有去過啊！我有一個朋友喺嗰度住噶，即係喺嗰度住係咩？有同埋佢係即係香港嘅朋友啊，即係咁正。都話讀書，就跟住搬上去開餐館嘅，開中學餐館，中國餐館嘅。即係但係嗰個地方咧就相當凍啊！個問題就係話，即係冬天係相當難捱。咁你夏天去咯，係好相當難捱。夏天就當然好啦，夏天好多人咧，而家譬如我最近有一個朋友過嚟去嗰度咧，係有8日嘅一個 trip 咧去睇呢個紅人啊。8日啫，呢個紅人咧就唔係北極熊啊，係嗰啲即係棕熊啊，Grizzly bear 嚇，灰熊佢哋有啲好多啲咁嘅旅行團咧，就係坐火車。係從呢個 Winnipeg， 但我成日覺得嗰啲熊咧，其實好多地方有得睇喎。你去到其實睇望下佢冇咩做。上去 Whistler 都有熊睇喎。我嗰次上到 Whistler 係啊，唔使林有時喺我朋友屋企有。尤其嗰啲blackberry 啊旺盛嘅季節咧，啲熊走去食嗰啲 berry。你屋企後院有好多咧，啲熊就喺度同你。即係摘佢。我試過揸車去北溫，直情隻熊咧係識得停低喺十字路口過馬路。入你啊！入你。唔係佢喺度等，佢見我停低咗，佢就自己過馬路咯，好神奇嘅。咁乖啊！識睇燈啊！可能有個人扮咁唔定啊。係啊，與動物共存我哋。其實好多地方即係住啲比較緊山嗰啲咧，其實有時睇到鹿啊，有時睇咩，即係呢啲係喺呢度都好普遍。好似我屋企咁對面成日都睇到 Coyote 喺度行嚟行去，有2、3隻。係啊。搞到我去窩狗嗰陣時，隻狗好鬼 tense，成日想衝過去同佢一較高下，隔一格啊，隔一格。係啊，我驚過呢樣，因為驚佢拉跌我。隻狗咁大隻。anyway， 隻狗可以同人一較高下，即係好多狗就好應該好驚嘅，即係普通狗咧應該。我就完全唔驚啊！佢有一次就直扯斷咗我條鏈咧，衝過去，有2隻喺嗰度望住佢啊嘛。佢衝去到我追逐，哇！追嚟追去，搞成個鐘頭先跑翻嚟，叫極都唔翻嚟。有冇啲戰利品帶俾你啊？冇啊，其實啲野味嗰啲。其實我相信咧，即係大家都知道，你真係打起嚟對大家都冇好處，即係總之係大家鬥空啫，都係。係啦，即係話呢個地圖係我睇嘅，咁你又要即係避開我咁諸如此類咁。有啲似啲中美關係嗰啲啊。
係咪似油尖旺嗰啲社團嘅？夠膽你就過嚟啦！但係即係如果講野生，我覺得如果即係香港嘅朋友，如果嚟到加拿大咧，我覺得覺得最有興趣嘅就係 raccoon 啊，周圍走啦。唔係啊，兔仔啊！哦，兔仔啊，兔仔大鑊啊！即係溫哥華同埋呢個 Richmond 特別咧，即係隨街都係兔仔，真係好犀利。有得食添喎呢度。冇錯，兔仔係可以食嘅，係可以食。唔係街嗰啲係嘛？唔知啊，我頭先嗱，我之前就喺間西班牙餐廳食過兔仔肉啦。咁但係頭先咧就去咗一間中國嘅餐廳，係嗰啲食川菜嗰啲咧。哦，北方嗰啲係有啊，北方嗰啲直頭有啲炒兔仔肉喺度嘅。咁但係我就唔敢叫，我真係驚，真係驚啱啱跳過喺面前嗰隻俾捉咗喺後面嚼，所以有啲驚驚地。我食兔仔咧就係曾幾何時，即係好多年前咧，我就去中國玩同埋訪問啦。咁就去到四川有個地方叫文州嘅，係咁啊去到嗰度，咁啊當地嘅小地方嘅書記請我食飯。佢哋出名咧係油炸兔仔頭，油炸兔仔頭咁咧，將個兔仔頭片咗，即係一個頭咁樣，即係片咗啦，片開一半啦。白拍扁咗，好似個豬扒咁樣，然後染咗粉咧，然後炸咗，咪擺喺度食。咁佢上碟餸嗰時，我唔知佢係兔仔頭嚟嘅，我開頭以為佢係炸豬扒嚟。哇！你去廣西唔問清楚食嘢咪好危險？唔係廣西，四川，廣西就真係要好歡喜嘅嗰啲，已經辣到冇知覺啦。結果嚇咗一跳，嗰即係夾咗嚟嗰塊嘢，我根本後來都唔敢食，都擺喺度。唔係你去到邊一刻先知先？你係臨包口問清楚之後，定係佢突然間介紹？唔係佢夾到自己嘅碟面先至知道係咩咯，睇到樣。哦，表面係兔仔頭喎，可能唔係嚟喎。係標準菜嚟，分子料理喎，可能。唔係佢可能當好嘢，即係等於譬如你去潮州咁咧，佢啲滷水鵝頭係好出名噶嘛，又貴喎，一大隻。哦，係啊，好貴。有啲人新乜記打冷都。係啊，但係有啲人係哇，見到呢啲好驚啊嘛！你試下帶個即係西籍嘅朋友去整個鵝頭，竹升帶我個仔去都嚇死佢。你帶佢食鳳爪都驚啦，唔使咁遠啦。冇錯。唔係鳳爪而家都習慣咗，好多西人都食嘅，雖然佢未必喜歡食。係，我都有個西人朋友食嘅。即係等於你呢度上隻雞有個頭喺度，有啲鬼佬都唔自在嘅。如果你叫佢食個雞頭入邊個腦咧，係咪嚇親佢咧？但係真係有好多朋友喺國內嗰啲係會食埋個雞頭。OK，豬頭都係啦，有好多人都好驚豬頭。係豬頭專登食添，有啲人去。係呢度係即係溫哥華，我諗有個好處就係即係你想食乜都有啦。係真係呢個真係絕對呢個係因為世界各地嘅移民都溫哥華都有啊，係唯一冇就係非洲嘅國家嘅食物啊，溫哥華都揾得到。即係新鮮嘅活嘅蛇就呢度冇咯。呢度係鱔都冇啊，鱔唔俾入啊嘛嗰啲。哦，鱔唔俾入，驚住佢去河嗰度。唔係喎，我前排喺 Kingsway 有間餐館食游水鱔㗎。嚇，游水鱔有得食？係啊，佢整唔係話唔出嚟俾攞㗎。哦，OK。唔係喎，咁咪要試下喎。係啊，要試下喎。黃鱔定白鱔啊？應該係白鱔嚟嘅。OK，好大條嘅。佢整一個鱔煲，好大條。哦，花錦鱔嗰啲啊？係可能喺有啲味道唔錯嚇。不過你要成台人好多人先食得到。係花錦鱔啊，大。咁喺呢度好興，即係啲本地外國人咧，應該話咁就好中意打獵噶嘛。嗰啲野味會唔會擺出嚟食嘅咧？即係會擺出嚟餐廳食。佢哋食熊掌㗎，佢哋都會㗎。譬如 moose meat 有moose meat 可能有機會食到啦嚇。去 Alberta 有得食。有啲其他嘅野味亦都會有機會食到。即係真係打獵，然後入餐廳嗰度當係材料咁樣。唔係有啲係根本係長期有供應嘅，因為我記得我嗰時去過Yellowknife 咧，喺嗰度咧，佢本身嗰個餐館嗰個餐牌咧，就係有 moose 嘅肉啊、bison 嘅 steak 啊嗰啲，全部都有。bison、buffalo 都有食過嘅啦，係馬肉都有，馬肉都有。佢哋可能馬肉壽司都有啊，呢度有。我就話好多呢種咁嘅。係啊，馬肉壽司有食過都。叫做野味咧，喺 Richmond 嘅某間日本餐廳。
係觸地唔到啊，係咯。咁跟住係咯，有啲古靈精怪 moose 啊，咩 buffalo 啊嗰啲，我食過都有嚇。娃娃魚啦呢度，我依度冇食過嗰啲。佢係活嘅娃娃魚，係多倫多養殖嘅。可以食㗎，可以食。而家大陸OK，基本上係已經飼養嘅，唔係野生嘅，即係唔係野生嘅。OK，係啊，好多嘢都有食。因或者我再講另外一個新聞咧，另外一個新聞咧，其實都係一個警惕嘅，就係譬如香港啲嚟啲朋友咧都要小心啲，因為咧原來咧最近咧就有啲本地嘅留學生咧，佢喺網上平台咧就想放售一啲名牌手袋啊，結果就喺列治文一個商場係人來人往嘅商場嘅門口，一個銀行嘅門口咧就交收嗰時咧就俾人搶咗佢。咁佢呢個信息係點咧？即係嗰個華裔嘅呢個留學生咧，就應該係其實就上個禮拜發生嘅啫。佢喺社交媒體即係 Facebook 上面有個 marketplace 咧，就放售一個名牌手袋，其實係影咗相見到係 LV 嗰啲手袋，但係女裝嗰啲包咧。咁佢就賣嘅標價2580蚊就賣出去嘅。咁當然你新嗰時唔止咯，可能 double 都唔止啦。咁佢就接受訪問嗰時咧，佢就話1月嗰時咧，佢已經擺咗上去賣，但係一路都冇人肯願意俾呢個價錢賣，所以佢就賣唔出。即係雖然好多人係傾緊想買，咁最近咧，即係佢擺喺度咧，就有一個叫 Alan 嘅買家同佢聯繫咧，就好奇怪嘅，就係唔議價，即係就話接受呢個價錢就話我會買，咁喺邊度交收咁樣。咁溝通過程咧，呢個叫阿 Tom 嘅留學生咧就覺得，咦，有啲唔係好妥，因為從來冇人係買呢樣嘢係唔講價，唔講價，成日都講下啊嘛。咁但係因為個買家就有個電話，即係手提電話嘅，俾咗佢可以聯繫，即係唔係淨係話網上發信息嘅啫，即係淨係有電話可以打翻轉頭嘅。咁佢哋就一路有溝通，然後約咗喺下晝3點鐘喺 Lansdowne 嘅 shopping mall 嘅 TD Bank 門口交收。係。咁嗰度其實一個商場嘅大門嘅入口咧，停車場你要經嗰度先入到個商場，咁應該日都係人來人往噶嘛。咁佢咧就去到嗰度等人嗰時咧，咁個買家又打電話嚟，哎呀唔好意思，我就因為其他啲嘢延誤咗，我要遲多1個鐘頭先嚟得到。但係好對唔住，咁我因為咁原因咧，我就加多50蚊俾你啦，當補償，你等我啦咁樣。咁個賣家諗住咧，戒心都冇晒啦。唔係佢諗住橫掂都嚟咗啦，咁都唔爭在譬如入去飲個波霸茶啊，等埋呢半個鐘啊幾次，咁啊交收啦。咁佢咧其實都醒啊，唔係佢一個人去，男仔嚟嘅，叫多個男性嘅，有人2個人一齊去。咁嗰個朋友咧就用一個嗰啲紙袋裝住呢個賣嘅袋，咁就企喺旁邊。咁佢交收嗰時，佢知道嗰個 Alan 嚟緊嘅時咧，佢就叫呢個人行出嚟。咁原來佢一行出嚟門口嗰時咧，咁即刻後邊有人衝過嚟咧，就搶咗佢嗰個袋。咁啊喺搶嘅過程之中咧，就將個手抽就拉爛咗。咁然後就人哋就搶咗個即係嗰個 LV 袋咁樣，跟住跑啦咁樣。咁佢當場個 Tom 咧呢個賣家咧，就當時突然間咁樣嚇呆咗，即係佢唔知道點反應，就呆咗喺度。咁就唔識去追人哋。咁嗰啲人咧就即刻向停車場嗰個方向跑，咁啊走甩咗。咁佢咧就即刻報警啦，報完警之後就攞咗嗰個停車場嘅監控咧，咁啊睇到嗰個逃走咧，其實已經有人有架車停定喺度，等佢一衝搶咗嘢之後走去嗰度就跳上車走啦。咁就影到架車個樣，但係影唔到個車牌。咁同埋咧，佢交收即係嚟嗰個同佢溝通嗰個係一個白人嘅男子，有攣攣地嘅頭髮嘅，但係佢又冇講搶佢嗰個人係咩人，即係佢應該係唔止一個人犯案啦。咁 anyway， 咁呢個走咗之後咧，原來皇家騎警咧就係話呢個係有組織嘅，專嚟搶人嘅嘢，係唔係第一次犯案，因為唔係第一次收到呢個咁嘅報警嘅。但係好多時咧，嗰啲人搶咗咧，其實你係冇辦法追翻佢，因為好多啲嘅叫做呢啲喺呢度嚟講咧，呢啲冇傷人嘅都叫輕微嘅罪案啦，即係 grab and run 咁樣。咁佢走咗之後冇傷人，警察咧都係抄咗個報告咁樣，俾個 case number 你，咁跟住就冇錯，不了了之。手指毛都唔做啊！係啦，乜嘢都冇。我嗰陣時喺鋪頭，轉頭翻嚟話俾你聽，俾人搶完嘢之後有啲咩，啲差人會做啲咩？好，休息陣。